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小五啊。今日咧帶你哋嚟到海堤灣睇呢個實用面積599尺2房1套加一個 study room 嘅單位。一入到單位咧，你會見到好大個開放式廚房。呢個開放式廚房係我睇到咁多個單位裏邊最大個嘅一個，而前邊就係客廳啦。呢個間隔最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每個洗手間都係有窗嘅。嚟到主人房啦，見到咧有衣櫃位，不過呢啲咧都係基本嘅配置嚟嘅。呢間主人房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跟住落嚟想睇我拍咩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